係唔好再幫佢啊！第一佢已經出咗軌，呢樣已經係有問題㗎啦，唔需要再幫佢㗎啦。呢啲男人要唔要都罷㗎啦。呢個男人，你嘅老公係自身病痛，係應該要幫，即係自己嗰度冇錢，阿媽度冇家婆冇錢可以去外家，係借唔係俾你。阿小婉係去外家借錢，大聲下氣話：我個仔有啲咁嘅事病痛，咁我幫助我得唔得？係要借人哋嘅錢，你而家仲喺度嘴張張係惡到全世界你有錢，話個新抱中田大叔，你講得啱啊！你應該要你脾氣啊！大聲下氣同人哋產家講錯咗係邊有人哋咪老公幫你㗎，你老幾啊？你係要去借做產家去借錢。唔係個新抱攞錢翻嚟俾你，人哋啲錢大風刮嚟㗎，刮來我都要去門口執啊！阿小月，唔係你啲脾氣，你首先要收下啲脾氣，自我檢討一下。你如果你話你想個仔好嘅，想個新抱去幫助嘅，你首先好似阿勇姐咁樣，我哋脾氣平復少少，你咁樣去同人哋傾，人哋個心都舒服啊！你睇下連咗上嚟，人哋有啲人睇唔過眼嘅，人哋生咗個女嘅，人哋會點諗呢？人哋會話：哇，嗰個我估計佢平時都蝦蝦霸霸㗎啦，喺呢頭家，我個女都冇停企㗎啦。人哋諗到人哋個心舒唔舒服先，阿姨。調轉你係個你個中年大叔，你收聲啊嚇！你點樣做老人家㗎嚇？你比如講，淨係咩為老不尊啊，亂咁講嘢，亂咁帶節奏。我就係心急幫我個仔㗎嘛，我有咩錯啫？唔係你阿老姑婆，你聽我講一句，調轉嗰個係你嘅女，你點做？你講我聽。我冇女啊！嗰隻係依家你新抱係你嘅女，你點做？就調轉你嗰隻係你嘅女啊！我就換你咯。你假如嗰個係你嘅仔啊，俾人哋打爆嗰個頭啊，你會點樣做啊？你會唔會心急幫你個仔啊？抵死啊！打多兩錘添啊！去跳河啊！擺事啊！去七三勾三打四，阿媽寵容嘅。我係咁大聲嘅啦嗱，我住喺鐵路邊，我又未拍，我又未生兒子嗱，我喺英德啦，唔啱過嚟㗎。我啊嗱，我平時已經唔想嚟㗎啦，已經有個忍你㗎你，呢啲人真係變態㗎你哋。忍到佢忍到死我講我哋就真係唔得啦，你真係。佢有個女㗎，咩叫你冇女啊？佢有女就得啦，係個女嘅你叫佢個女幫我咩事啊？俾人哋佢哋真係一家人啊嘛，你唔係一家人啊嘛。使咩幫佢啊？唔好幫佢。佢個女有冇拎錢翻嚟啊？冇。佢嘅兄弟。通住條腸。我大姑奶啊，佢啊經常翻嚟搞事㗎，所以啊佢成日都唔會揾佢，有啲咩事淨係識揾我娘家。阿少少，你聽我講。你呢個中年大叔，你收聲啊！你個乸型啊，肯定係冇細路仔㗎啦。嗱，唔係啦，你咁樣去，你好無理啊，姐姐。你自己話你自己嗱，你自己又話你自己冇女啊嗱，你死火啦，全部 cut 曬落去。婆嚟嘅，你做咗家婆未啊？未吧？我係人哋新抱嚟嘅。你係人哋嘅新抱嚟，如果你遇到咁樣嘅家庭，你睇下你自己嘅老公，你自己老公對你咁樣啦，自己嘅家婆都唔理解你，你會點算呢？如果你老公出咗事嘅，你點解決啊？而家仲喺度亞支亞咗鳩屎登登嘅，鳩支馬碌嘅啦，係咪我嚟㗎？係你㗎？係咪我嚟㗎？係啊。唔係啊，我就覺得個嘅做家婆個嘅啊，求個新抱就惡死能登。我邊度有惡？係啊，你仲話你真係好過分㗎嚇！你啱先你講咩啊？你話你諗下你啲意義啦，你收聲啦，做家婆嗰個。老人家，你個仔啊抵死咁樣，個做新抱個嘅咪理佢啊！啲咁嘅男人冇理佢。就算你醫翻佢啊，你老公都唔又咪繼續打你。醫翻差藥費㗎呢種人。係啊，你出錢醫翻佢嚟打你啊！如果係兩公婆有事，如果係個少少有事，幾老豆老母點都會負責到底。但係依家係個嘅男人有事係佢父母應該負責，唔係到你，唔係外父外母攞錢嚟醫佢。外父外母咩叫做外父外母啊？咁我你冇同講咩外父外母，嗰個係你個仔，你都唔理。靚姨，咁我同你講，如果係少少出事，你幫唔幫先？如果少少出事，你幫唔幫先？咁直接嘅問題。佢出事我梗係會理㗎啦，我點會唔理咧？佢都係我新抱嚟㗎嘛，梗係佢自己外家嗰邊日都要理，真係急到用之痛。你而家叫人哋醫好個老公，翻嚟又打人哋啊，又喺度篤眼篤鼻啊，人哋下不如自己走佢。依家咪得你仔一個男人喎。阿子琪，我同你講啊，如果當時啊你唔出聲嘅話，你話咯，你個老公會打你咩嚇？
出聲就要打你忍下噶啦，忍，你係都唔忍。出聲就我都係要打人哋新。抱啊，我老公我點出聲乜嘢啊，佢都唔會打啦。你本身就有問題，家暴有問題。我真係唔知點樣去面對呢頭家。原本我哋就已經準備話要離婚噶啦，依家我老公又出埋啲咁嘅事，佢而家擺明就係想賴上我咯。咁咪即係你哋嚟咯。準備嘈到拜拜㗎啦。係。你唔使理佢，小小唔好理佢。咁啊，你哋本來就係咁樣嘅喎，本來就嘈到拜拜嘅喎，咁你而家係夾硬去道德綁架佢嘅啫喎，呢個家婆。問題係係啊佢而家仲未你冇理佢啊扯嗰個證啊嘛，係嘛？佢而家仲未嚟嘛？佢一日未嚟，佢一日都有義務要醫我嗰個仔噶啦。咁出邊個女人搞到佢咁樣，出邊個先有義務㗎？人哋本身離婚咯，你道德綁架人哋做乜嘢啫？問題係而家佢哋根本就冇咁樣嘅回事。只係差個證啫。人哋話結婚證保護愛情麼？我從來都冇聽我仔講過話，佢哋兩個人要離婚啊！人哋兩公婆唔清楚個理唔由。使講啊，肯定係因為我嗰個仔啊出咗事啊，所以佢先作呢個古仔出嚟嘅咋。當時明明係你啊，你趕埋我扯啊，你趕我扯噶。當我哋講到要離婚嘅時候，依家佢出事啦就想賴住我啦如果唔係我阿爸嚟接我翻外間，我依家佢一直喺屋企日日喺度揞住我啊！你就係唔想理我嗰個仔係嘛？你就係揾呢個藉口。佢哋佢哋成家就係蝦住你，見你好恰。所以我阿爸阿媽即係佢覺得，即係話晒夫妻一場算啦，咁即係話咁就義務咁樣就話真係俾1萬蚊諗住幫手噶啦。但係佢哋依家即係咁話嫌我阿爸阿媽俾得少啊，仲鬧我阿爸阿媽咩不得好死咩嗰啲幾咁衰嘅嗰啲嘢都鬧晒出嚟啊！咁咪咯，你自己知你仲翻轉頭啊？你明知個火坑你仲掉頭跳入去啊？唔好咁傻啦！咁嗌交嗰陣時啊，咁咪求其講下咯，咁求其講下。又唔見我家婆求其講下我，你自己人有問題啊，阿姨，你要改啊，唔係你仔，佢先俾到。